阿 Fred 郑俊文同 Stephanie 何雁诗喺今年元旦日齐齐 post 咗唯美嘅婚纱照，宣布订婚。嚟紧11月7日就系佢哋嘅大喜日子。寻日准新郎联同亲友去到女家过大礼，见到阿 Fred 仲亲自捧住金椰子篮，同埋过大礼唔少得嘅嫁女饼、巨型生果篮。哇！仲有大大盒花胶桶、瑶柱花菇等海味，唔怪得知准外父同外母笑得咁开心啦。睇嚟佢哋对呢个未来女婿相当满意啊。而一对准新人心情大靓，更加即场锡锡添。Stephanie 喺圈中嘅好姊妹陈莹、蔡思佩、赖慧玲等人都有到场见证呢个咁开心嘅时刻。影到够啊！Stephanie 今日就喺社交平台发文，表示感谢亲友同佢一齐分享喜悦，仲讲笑咁话好开心，爸爸成功卖咗佢俾未来老公添。而一众好姊妹都纷纷祝福 Stephanie 快啲生翻个小朋友，喺度亦都祝阿 Fred 同 Stephanie 永结同心，希望可以快啲再听到佢哋嘅好消息啦。